癌症同心理健康嘅關係咧，越嚟越受到重視。咁呢方面嘅研究咧，係希望可以改善到病人嗰個精神狀況啦、心理健康啦，同埋個癌症嘅治療結果。隨着癌症嘅認知嘅提升咧，越嚟越多證據呢個精神壓力除咗影響個病人嘅精神健康咧，亦都影響佢身體狀況，包括埋癌症嘅發生、發展同埋治療效果。大部分病人喺確診癌症之後咧，都會有一連串嘅心理反應，包括埋恐懼啦、擔心啦同埋抑鬱。而呢啲咁嘅心理反應，如果唔得到適當嘅處理咧，其實會影響佢身體健康之外，亦都會影響個治療嘅效果嘅。除咗個腫瘤嘅診斷令到病人有心理壓力，個腫瘤嘅治療包括手術之後外觀嘅改變啦，同埋譬如化療之後脫髮啦，呢啲都影響病人嘅心理狀況。如果呢啲負面情緒唔得到適當嘅處理咧，病人係會有呢啲孤獨感同埋生活質素下降嘅。免疫系統咧係可以幫助控制個腫瘤嘅。咁喺 PD-1 免疫治療嘅研究裏頭咧，有一個研究計劃就係研究病人嗰個精神壓力同個治療結果，就發現有好大精神壓力嘅病人咧，個治療反應係比冇精神壓力嘅病人差好多嘅。咁佢哋嗰個腫瘤無惡化中位數咧，係有精神壓力嘅病人咧係大概8個月，而冇精神壓力嘅病人咧去到15、16個月。而2年嗰個腫瘤控制時間咧，係有精神壓力嘅病人咧係大概46%，而係冇精神壓力或者精神壓力比較少嘅病人咧係去到64%嘅。反過嚟咧，我哋亦都知道精神壓力係可以導致癌症嘅發生嘅。我哋知道一啲時常都將責任等晒喺自己身上，時常抑制自己嘅情緒嘅病人咧，患上癌症嘅風險係比一般人要高。情緒壓力同身體健康嘅反應咧，好多人都有經驗啊。譬如緊張嗰陣時會心跳啦、飆汗啦；憂慮嗰陣時可能瞓唔着覺啦、胃口差啦。呢方面影響生活質素咧，其實都會影響身體嗰個免疫系統。而通過呢個免疫系統有幾種嘅方面咧，係可以導致癌症嘅發生嘅。一個人感到焦慮同抑鬱嗰陣時咧，係會分泌多咗腎上腺皮質醇。呢個腎上腺皮質醇咧係會抑制個免疫系統。情緒嘅抑制咧，除咗通過腎上腺皮質醇之外咧，亦都有其他機制直接影響免疫系統，亦都會改變一個人嘅生活習慣，包括酗酒啦、食煙啦、暴飲暴食啦，呢啲都會改變個身體狀況，導致癌症嘅發生。好多研究顯示咧，人生中嘅重大事件咧，都會令到癌症出現嘅機率提升嘅，包括埋失業啦、喪偶啦，同埋移民。喺病人確診後，治療開始之前，我哋都會問病人對上嘅時間有冇發生咗一啲重大嘅事件。好多時都會發現咧，佢哋曾經短期內係曾經喪偶或者移民嘅。呢啲病人我哋會建議佢認真處理呢啲心理壓力，希望可以改善嗰個治療效果。隨着醫療科技嘅進步咧，我哋唔單止考慮生理方面嘅腫瘤控制，亦都希望幫助病人處理呢個心理方面嘅壓力。呢個就係所謂心理腫瘤學嘅興起啦。心理腫瘤學就係專注於照顧病人心理方面嘅反應，目的就係幫助病人啦同埋佢家屬就處理呢啲心理壓力，繼而改善嗰個治療，減輕患者嘅焦慮，提升個生活質素。喺治療過程中，我哋會幫病人提供呢個心理輔導啦，安排參與呢個治療小組啦，或者諗辦法擴大呢個社會支援，包括親戚朋友多啲安排照顧個病人。呢方面嘅幫助亦都可以令到病人更加理解自己嘅心理反應，適當地處理，提高自己嘅生活質素。有幾個俾病人嘅小貼士，一個咧就係記錄自己嘅情緒反應，知道咩情況下會開心，咩情況下會唔開心，然後諗辦法解決。第二個咧就係尋求專業嘅支援，可以問你嘅醫生或者其他嘅專業人員有冇辦法安排到嘅專業照顧，譬如尋求輔導啦、參與支援小組啦，同埋見心理學家。第三就係擴大呢個支援嘅網絡啦，多啲揾親戚朋友啦，參加呢啲病人互助小組啦，可以分享經驗啊，同埋分享呢個感受。通過呢種種方法，幫自己舒緩呢個精神壓力。
癌症同埋心理健康之間咧存在着複雜嘅相互關係。一方面，心理壓力可以令到癌症更容易出現；另一方面，癌症亦都導致心理壓力，而影響個治療嘅效果。點樣好好處理呢啲心理壓力，令到治療過程更加暢順，效果更加良好，係我哋嘅治療目標。隨着全人照顧呢個概念嘅推展咧，心理腫瘤學呢啲概念係越嚟越重要㗎啦。喺癌症治療過程裏頭，加入更多呢啲咁嘅心理輔導同埋處理壓力嘅治療方案，係希望幫助到病人喺個治療過程裏頭更有韌力同埋堅強，可以有效提高病人嘅生活質素，喺面對逆境裏頭仍然揾到力量同埋希望。